拍。犀利！呢啲可能嗰啲微信博主嚟嘅，嚇，拍 YouTube 嗰啲博主嚟㗎啦。網紅啦，應該都係啊，網紅嚟嘅。上鏡，邊度都拍得差。你睇佢化到咁妝，化個妝化到咁橫。啊，又係嘅，難得啊嘛，難得。化個妝化到咁橫。難得落嚟香港啊！難得落嚟香港。大陸。咁樣玩行街阻到人哋㗎。